熱鬧嘅嚇，大家睇個題目已經知啦。IQ 大競賽非常認真嘅嚇，介紹下兩組嘅參賽者先。喺呢邊咧有劉青雲啦、關寶慧啦，同埋李桂英嘅，歡迎你哋先嚇。我冇噏錯嘛。啊喺呢邊嘅咧就係黃鳳瓊啦、溫碧霞同埋梁建平嘅，歡迎晒你哋啊！咁啊，首先咧，我哋今日咧就會分兩部分嘅。第一部分咧就係必答題，第二部分就係搶答題。搶答題一陣間你哋先好撳個鐘，而家唔好撳個鐘住啊！好啦，首先咧就係睇睇以下片段先。幾時啊？聽日。你請假？嗱，呢個題目咧就指定咧由阿關寶慧作答嘅。點解？問題就係我哋秘書嘛。點解劉青雲同溫碧霞溫碧霞要喺廚房講電話咧？因為溫碧霞要行到廚房先識講嘢。錯，係錯嘅，對方補答。因為編劇係咁寫。答啱嘅，得分1分。好啦，依家第二題輪到呢邊答啦嚇。溫碧霞，你預備作答。第二題就係片段之中，劉青雲聽日會做啲乜嘢？佢聽日會約我去街。我有的，係錯嘅。李桂英補答。約佢屋企。啱嘅，得分。講咩啊？好啦，喂，咁快搞嘢啦？話明下半部先搞嘢噶嘛。好啦，依家咧就係呢個搶答題嘅，不過咧先睇睇以下嘅片段先啊，大家啊。我中意睇，你更加唔中意。咁啊，永遠都要我自己一個人睇戲係咪？唔係噃，你應該揾翻咁上下年紀人睇啱啦。嗱，哥，啱嘅嚇。準備妥當啦嘛，試下個鐘先。好，得啦。呢個問題就係劉青雲件恤衫係長袖呀短袖嘅？最快係劉青雲。係中袖。啱嘅，得分。好，跟住呢條，劉青雲約溫碧霞做乜？又係你喎。睇戲。我冇約佢去街。答案咧就係睇戲，但係唔多完整，要補答嘅。對方睇與狼共舞。啱嘅，得分。得分啊！好啦，跟住咧呢個問題咧就係溫碧霞點解唔去？我手頭上咧就有3個答案俾你揀嘅。A 咧就係唔得閒啦，B 就係溫碧霞未洗面個面污糟，C 就係溫碧霞對狼有恐懼感。溫碧霞最快，唔係，佢冇撳鐘頭先。我哋撳最快㗎啦！你嘅答案係咩啊 ？A、B 抑或 C 啊？個答案係D 嘅。錯，個答案應該係，聽我講先，答案應該係 E 嘅。呢個答案咧就係話溫碧霞玩嘢，你話啱唔啱先？啱啦嘛。啱啦嘛，好啦，跟住呢條咧就要睇睇片段，大家睇睇片段先。Happy birthday to you，生日快樂！多謝晒。喂，你哋唔係嚟呢個生日恭喜我哋係嘛？唔係啊。喂，男哥仔一齊嚇，唔好啦，我要翻句，我聽早要翻工。你唔係啊嘛？次次都係咁嘅，今晚照生日喎，俾面啦。我會同佢補足佢。大家玩得開心啲啦。OK，拜拜。拜拜。你大家，你係咪下下都要兩個慶祝至 happy 啫？我知佢啊。喂，唔該閂門啊！出下碟先啊。許願。許個咩願啊？講嚟聽下啦。好，睇完啦嘛。好啦，問題咧就係我未問喎。我哋知啊，尊重下我好嘛？我哋都知嘅。溫碧霞俾人錫咗幾多啖？又係你啊！真係醒目嘅。30啖，因為劉青雲 N 字得多。哇！咁都答得出嚟嘅，啱嘅。我就俾冇我冇錯。繼續翻問。溫碧霞許咗個乜嘢願？我知呢樣嘢一定係我知。唔係你答，因為劉青雲快啲。你知我許咩願咧？
許咗個答案係乜嘢？答案係我唔知。唔知係答案嚟嘅，有冇搞錯啊？咁啊係啊，扣你20分。咁佢許願我點知佢諗咩嘅啫？唔知係最正確嘅答案嚟嘅噃。咁啊唔係咁講啊！唔好講咁多啦，總之係扣你20分啦。喂，唔得啊！唔可以出嚟講嘢啊！講嘢係嘛？出嚟抗議咁話咯！出嚟啊！哇！哎呀，其實我哋啊，遊戲又玩完啦，正經啦。我哋秘書啊，不如咁啦，喂，講即係與狼共舞咧，就好似好熟咁呢個名，或者係點解㗎？即係你兩個主角嚟嘅噃，我知嚇。咁嘅與狼共舞嘅意思咧，個狼字咧就即係唔係話狼，即係炮狼、豺狼，唔係嘅，係情郎嗰個狼啊，情郎啊，我一早都睇到㗎啦。係咩？係啊。咁點啊？我覺得點啊？與狼共舞其實幾啱嘅，如果係嗰個狼嘅話。邊個狼啊？窩狼嘅狼。我知啊，我仲知一樣嘢啊！呢隻咁嘅狼咧，成日想追我哋姊妹 Irene 㗎，幫我哋把大葵扇咧，係咁判極都判判唔成。但係我成日食唔懵喎，好慘喎，食到口都淡埋。係咁我幫幫嘅。即係劉青雲係我 boss 嚟嘅。係啊，你係我女秘書啦。你秘書係我 boss。唔該你關寶慧。你收手啊！咁成日死纏爛打，人哋唔睬佢都係要追人打你㗎。哦，咁樣係。唉，咁其未到你實咧，講嘢，到我講啦，哇，企咗咁你耐。講先，你到我哋姊妹我想講先。介紹下我兩個姊妹。嚇好啊！點咧？唔好介紹身錯。邊呢兩位咧，冇搞錯啊一位就係黃鳳誒瓊，黃鳳瓊，黃鳳瓊，李桂英啱啦李桂英。呢位咧就係黃鳳瓊小姐。咁呢兩位咧都係我嘅好好嘅姊妹嚟嘅。哦，咁樣嘅。我又介紹我啲姊妹呢位關寶慧我秘書。喂，咁你咧？你係咩身份啊？講咩？你講。我係青雲嘅姊妹。好啦，嚟啦！唉，再搞落去，即係你哋又喺度搞生晒㗎啦。咁我哋時間咧差唔多 overrun，最後俾個機會你哋講多一句説話咁。大家聽晚9:30， 20分啊9:20分。身體與狼共舞。